一個人講到笑同搞到笑咧，係反映你係一個聰明嘅人啊嘛。有人話啫，我講下笑啫，玩下啫，唔使咁認真係嘛？我又唔係靠呢啲揾食。呢個咧就係今日最認真講一樣嘢啦。各位奉勸大家，講笑係要超認真處理，係超嚴肅處理嘅。我都覺得大家應該要認真啲對待講笑呢件事。雖然佢帶出嚟嘅效果係笑，你 involve 呢件事你就應該認真對待，令到呢件事係有門檻啊。好啦，跟住你仍然係問呢個問題啦，我使唔使咁認真對待講笑啊？第一，由負面開始講起，你唔識認真去處理講笑呢樣嘢咧，你就可能會舐嘢，你就可能會喺啲需要嚴肅嘅時候講錯嘢。其實每個人都需要講笑嘅，點解咧？大家尤其是係啦，你要應付一啲好嚴肅嘅場合，或者一啲好繃緊、好尷尬嘅場合。舉個例，打波，兩個突然間認真起上嚟推撞，一人少句啦，大家玩下啫嘛，打波，屌你啊玩，打場波，你同我講玩，我見過踢波啊，真係兩個推撞，我個親戚走出嚟，一人揸嘢冇事啦，佢兜嘢揸落兩個度，跟住大家笑翻咯。嗱，男仔先好做啊，對女仔唔好隨便做啊。嗱，如果有兩個女仔鬧交，我要勸交噶啦。但係呢個都成功嘅，嗰兩個女仔會唔鬧交噶啦，之後報警啊！屌，第二樣係咩咧？重點啊！飛咗頭咩？溝女要有幾多分好笑，這就是重點啦。講笑係溝到女嘅，願聞其詳啦。首先有個前提，即係你已經冇其他方法溝到女啦。